本身呢個浴室咧係一個浴缸嚟嘅，咁浴缸啦打造咗一個無障礙嘅企缸啦，咁就係平晒嘅，咁係for可能將來要用到便椅啊、沖涼椅嘅時候都可以順利咁樣去入到去啦。咁而且咧都會加咗好多扶手嘅，因為依家個主人家咧咁係仲可以活動自如嘅，咁但係都會驚到可能跌一跌嘅時候或者頭暈身㷫啊冇嘢扶住，咁所以咧就加咗一系列嘅扶手喺側邊。咁因為戶主啦，其實就中意用浴屏多過浴簾嘅，我哋都幫佢揾咗個浴屏翻嚟嘅，咁都係好 smooth 嘅。廁所浴室嘅門啦，其實就日久失修，咁我哋師傅咧都好好地去幫佢修復翻，咁而家都係一個無障礙嘅一個趟門啦。本身咧級序咧係會比之前咧再高啲嘅，咁師傅咧都盡量去幫佢哋去整翻再低啲。